再撐高啲就更加係。呢個係之後係點解你而家成有個問題咧？你都要直接睇到㗎啦。我而家要打佢，令到佢個人喺呢度啊，令到佢個人係喺條線嘅右邊啊嘛，即係喺我哋左邊啦。但係你諗下，嗱，首先你隻腳，而家腳同你隻手係唔使佢嘅，即係當佢跟你行先啦。而家唔講比賽頂住啲人，頂住有啲技巧嘅。咁但係當佢跟你行啦，好簡單。而家佢去咗邊度？去咗你嘅右手邊。去咗嚟邊嘅？右邊。右邊啊！左邊啊！左右啊！佢去咗佢嘅左邊啦。啊！我而家要打傾向佢嘅右邊啊嘛。係咪先？但係點解佢會去咗佢嘅左邊？咁咪係咯。嗱，第一隻腳已經係一個問題啦。隻腳你喺呢邊咧，佢一定係跟你喺呢邊。第二就係隻手啦，我明我要將佢拉到嗰邊，但係你隻手咧，你一轉咧，你就好下意識地咧跟埋自己去左邊。係，轉出去我都好掂咁樣。咁你而家係你帶佢身，所以第一隻腳啊，係啦，一向後嘅時間，嗱你留意下，隻腳去邊度先？去咗邊度先？去咗嗰邊啊嘛，我個方向係話你自己聽，我要打嗰邊啊，我隻腳指嘅打到邊邊啊，明唔明啊？個腳都緊要嘅，但係你啲腳指咧，啲手腳呢度一係手腳呢度。第二啊，左手拉，睇得到啊？佢個身係四已經。咁我再幫埋佢哋呢樣啦。我一斜呢邊，佢開始走啦。係。咁我而家係真係打咗佢呢度，係咪就啊？你諗下，你打佢嘅時候，佢有邊打佢都好。去到嗰邊咯，或者喺你前面啦。即係你打咗呢度嘅，然後佢好辛苦咧。喺你隻腳度，好似喺你隻腳下面咁樣嘅。我做你個動作咯喎。就睇你點咯。落到都好啦。而家要點落啊？加落去處理啦。明啊？你都有做。你隻手頭先係點啊？咁樣都拉咗落嚟啦，同頭先嗰個感覺係咪同？你要拉佢過去，大約40度角度內要左手，一拉出去左邊40度角度。你做唔到嘅嘢咧，